洪松蔭、陳思正，動力四射。好啦，重哥喺呢個時候呢，我哋揾嚟一班嘅朋友，佢哋好熱血啊，熱血到呢，真係會走去呢個戈壁沙漠去跑呢一個250公里嘅馬拉松，係咪好犀利呢？我聽到都驚啊！係啦，咁啊要恭喜呢港大同學會書院嘅一眾成員啦，喺早前啊6月21號至到27號參加咗戈壁沙漠250公里嘅馬拉松，亦都順利完賽。咁今日呢，亦都邀請咗其中嘅2位同學，包括有黃天浩啦，同埋莫海瑞啦，同埋其中一位嘅教練曾玲玲 Lena 媽媽嚟到我哋嘅動力四射。Hello， 你哋好啊！ Hello， 你哋好。係啊，係啦，咁啊幾位啱啱完賽啦，我相信你哋咧都係依然歷歷在目啦。其實當初幾位係點樣會了解到呢一個比賽呢？同埋咩原因令到學校好想參加，同埋令到你哋想參與呢？不如2位年青人你哋講先，不如天浩你講先啦，好冇啊？本身我係啦，要埋少少個咪啦噃。本身我係見到我啲朋友咧，都係中五嘅同學都有 join 到呢個比賽，咁係佢哋 join 咗之後，我先至知道有呢個比賽存在。咁我係距離學校比較近嘅住得，所以我有一次就冇嘢做嘅時候咧，就好無聊咁 join 咗佢哋嘅其中一個 training。係咪？途中我就發現，其實跑步好似都幾好玩喎。即係之前你未跑過嘅？我之前跑過。有冇玩運動啊？咁樣之前。我本身係踢波嘅。足球員。校隊嘅。係，因為跑短途嘅，即係啲爆嗰啲嘅。係啦，爆發力強。雙位數公里。係，但係你事前你係唔知道要跑250公里嘅。我有聽過佢哋講跑250公里，咁我本身 join 佢哋嘅 training 係諗住幫助我踢波，可以踢耐啲啊。係。咁就自從 join 完第一次之後，就有咗第2、第3次。咁我亦都有同教練 Lena 傾過少少，然之後就決定問下副校長可唔可以俾我破例 join 呢個活動啦。係嘛？係啦，亦都係因為咧，本身你哋嘅年紀咧係未達到大會要求嘅年紀噶嘛，係咪？但係呢個係咪18歲啊？係啊，冇錯。係啦，但係你都係16、17歲。係啦，讀緊中4、中5啊。係咯，咁啊真係年紀上面係爭少少，但係唔緊要，你哋個熱血咧感動到大會係咪啊？咁啊，海瑞點解？係啦，點解你又會參加呢一個比賽咧？埋少少個咪，係啦。咁可能我嗰陣時真係可能見有一個喺香港經歷唔到嘅嘢，或者可能見好玩咁咪 join 啦，即係純粹 out of curiosity 咯。真係好奇啦。係啦，同埋見好似幾好玩，咁咪可能想試一次挑戰下自己。哇！咁啊要問下教練啦。點解初頭咧有一個咁嘅理念，有一個想法？喂，其實有好多山跑啊，或者好多長跑可以參加，點解要去到戈壁跑250公里嘅挑戰咁大？係咯。因為其實咧我哋學校嗰個小學嘅校監啊 Jackie 啦，咁佢本身就好推崇呢個A 部嘅教育，咁係 adventure base 嘅 life。即係又有冒險啦，又即係有啲挑戰，係貼近生活啦咁樣。咁佢就所以就話咁啱今年學校20週年，咁不如我哋搞一個大 project 試下啦。咁初時就諗住係去撒哈拉7日250公里。咁後來我哋問過嗰邊呢，佢就話我哋嘅歲數未得。咁後來就俾我揾到戈壁，咁我哋就同佢哋周旋咗好幾次啊。咁最後佢都俾我哋嘅誠意打動咗，咁俾我哋參加咯。哇！喂，你哋上年10月開始去諗呢個概念啦，哇！去參加6月，其實得8個月嘅啫。咁要2位同學講下嗰個訓練教練點樣去模擬俾你哋，咁你可唔可以講下啲過程啊？係咯，即係點樣令到你哋由淨係踢波8個星期啫，8個月啫噃，係啦，可以完成到呢個250公里嘅戈壁沙漠賽咧？咁一開始我哋嘅 training 會由10幾公里開始慢慢加到上去啦。咁之後每個星期日係跑步，然後禮拜4就會有個 gym session 喺學校進行嘅。咁我哋喺4月嘅時候有個模擬比賽嘅一個好短嘅 trip，咁就係加埋跑咗幾多度咧？大概係120度咯。我加埋跑咗120。咁樣嗰個場地喺邊度啊？
我哋就住柴灣嘅即係青年旅館嗰度啦。咁就可能每一日就去唔同地方咁樣就跑一個40幾，咁最尾有一日就可能跑環繞成個香港咁跑咗。哇！真係60㗎嘞噃。係。咦？咁呢個 concept 係咪教練你諗出嚟啊？因為要佢哋模擬，首先適應下呢啲咁艱巨嘅賽事。係啊，因為其實我哋去到戈壁嘅時候咧，即係除咗佢哋嘅體能需要之外咧，咁譬如佢哋點樣去準備佢哋嘅裝備啊，或者我哋要去食脫水飯啊，然之後仲有體能上啊等等呢啲嘢，我哋覺得即係要喺4日3夜裏邊做一個模擬嘅 trip， 咁就會睇到自己有啲咩準備得唔夠啊，或者可以點樣再做好啲啊？咁透過呢一個模擬訓練呢，咁係會相信對佢哋真正嘅落場會更加有信心咯。嗱，我就好好奇嘅，嗱，本身咧學校就好支持你哋去參與呢啲嘅活動啦。咁但係家長呢一關呢，我覺得係應該係比較即係關注多少少嘅。點樣去說服你哋嘅家長啊、屋企人啊，俾你哋參與一個咁具挑戰性嘅活動呢？咁嗰陣時即係我翻到屋企啦，咁我即刻同我阿媽講。學校有呢個活動啦，咁佢就話你去啦，係啊，好放心喎，係唔使說服，係調翻轉佢說服你，係嘛？可能係佢說服我去咯。哇，咁好機會好啊！咁你講，因為即係佢覺得佢同我一樣啦，可能覺得係一個好 once in a lifetime 嘅挑戰啦。咁既然有呢個機會喺面前，咁唔好 miss out 咗佢，可能嘗試下去玩啊咁樣，咁最尾就俾我去參加，咁樣就幫我買下嘢啊，咁樣即係背後 support 我成個比賽。咁阿天浩咧，係咪又係咁好彩？屋企人好支持啊！咁我本身就係 join 咗幾次 training 之後先決定會去啦。咁我嗰陣時少少類似通知我父母話我會去過，唔可以咁㗎，因為你驚佢會拒絕你嚇。我嗰陣時就冇諗咁多，就係同我阿爸阿媽講我諗住今年可能6月嘅時候就去戈壁個250公里嘅比賽。咁我爸爸就冇乜好大意義，佢話咁你做到就得啦。咁最主要擔心嘅係我阿媽，咁我阿媽係驚我能力唔足，然後喺嗰度受傷。咁我明白佢係會擔心我受傷呢個問題。咁我諗之後嘅 training 我亦都有好充足咁說服到佢，其實我係有呢個能力同信心去做到嘅。咁之後佢亦都有幫我好似喺嗰啲媽媽 group 度有睇下買乜嘢啊，邊度平啲啊咁樣，咁佢都好支持我咁幫我。用行動表示呢個支持。咁阿教練你首先講下觀察佢哋嗰模擬嗰4日3夜，你覺得佢哋啲運動員點樣？啲同學仔？咁其實我哋始終個訓練都係循序漸進啦。咁我哋好似佢咁講，一開始我哋10幾公里啦，咁去到1月份嘅時候，我哋參加咗個環島比賽50公里。咁我哋其實都係自助完成，咁變咗咧，我覺得對佢哋嘅壓力冇咁大啦。咁當其時50公里佢哋全部都做到，咁所以我都好有信心，去到4月嘅時候，呢個4日3夜嘅 trip 咧，佢哋係可以做到。咁其實我哋4日3夜嘅時候有試過落大雨啦，亦都會有好熱嘅情況出現啦，咁但係我相信同學之間互相彼此陪伴啊，互相鼓勵啊，咁大家最後都係完成咗呢一個 trip， 大家都係好安全咯，係啦。即係恭喜晒呢啲有錢都買唔到嘅體驗啊，真係好好啊！好啦，咁啊講翻真係去到戈壁250公里，咁啊同喺嗰個測試當然會有好大距離啊。不如教練講先，而家等緊兩位同學仔講啊。其實咧最主要嘅問題就係第一日嘅時候個狀況會比較多啲嘅，因為其實我哋第一晚去到就大家都好凍啊，即係直頭係凍到個心裏邊係好寒啦。咁變咗，我相信嗰一晚呢，大家起步之前嗰一晚，大家都冇乜點樣瞓得好嘅。咁亦都因為大家第一日又可能比較緊張啦，又唔係好識得去準備自己嘅裝備啦。咁譬如有啲嘢我之前講咗就係話啲衫啊要。如果凍嘅話，要隨時攞出嚟着，就唔好攝晒喺底啊！又開翻個背囊啊！你路上有啲咩要去食嗰啲咧，你就一定要裝好晒喺你啲褲袋啊！一啲隨時方便嘅係啦，方便。咁但係咧，我好多人都可能冇裝載啦。咁最後又要行下，又要
去揾帽啊、揾褸啊，好典型嘅年青人嘅行為嚟嘅呢啲係。係啊，咁但係後尾第一日之後，即係大家都經歷咗呢啲情況，咁再同佢哋 review 翻，咁之後咧，咁大家就好順利啦，係啦，可能有個經驗之後，係啦。咁啊，天浩啊，即係去到嘅時候咧，你覺得咧，即係邊一日或者係邊一下最令到你覺得原來係咁㗎？我會覺得第一日係最驚訝。對比戈壁同香港嘅地方啦，同埋個景啦，係好唔同㗎。戈壁係好大，係有嗰啲一望無際嘅草原。咁特別係當我跑草原嘅時候，係一條好長好長嘅直路，就感覺睇唔到盡頭，睇唔到盡頭。係啊，就係你當喺香港跑嘅時候，可能跑咗20分鐘咧，係見到好多變化。但喺嗰度跑可能20分鐘嘅時候，你覺得自己好似冇喐過，又變咗有少少。喂，會唔會有種寒嘅感覺啊？少少啦，我覺得咁奇怪呢個感覺，加埋佢哋嘅日照時間比較長，所以同可能香港跑6個鐘位已經好似就係落山啊，係咯，日落然後去戈壁嘅時候，點解仲係好似晏晝咁樣2點嘅 feel？ 就我覺得呢個係比較深刻印象。咁海瑞咧，咁可能都係 long day 嗰日有啲，即係最尾嗰日啦，唔係中間80公里嘅，即係第4日啦嚇，第4日。咁嗰日即係差唔多跑完50啦。咁我哋首先有個當係一個位可以食飯，一間學校嚟嘅。咁我哋諗住喺嗰度食晚餐啦，但係喺第50公里行到過去，亦都要10公里嘅。哇！咪即係90㗎咯喎。係咯，唔係即係50行去。係啦。我明白。咁嗰度我覺得係最漫長咯，因為即係嗰刻唔知點解上到山勁大風勁凍啦。之後我隻腳又好似抬唔起咯，每一步。佢哋越行嚟行去都未到咁樣咯。係咯。下一步都冇行到咁樣。所以好難忘咯嗰一刻。係啊。咁我想問下教練啦，嗱，你作為即係一個家長啦，咁又教練又要睇住細路，但係你自己都參賽噶嘛？哇！咁你個心情即係點樣要去照顧佢哋啊？喺個過程裏邊即係好大挑戰喎。同埋你個仔都參賽喎，係咯，喺另一隊咧，當然係。咁首先我因為自己係一個教練啦，咁我本身玩呢啲比賽都比較多經驗嘅。咁我第一樣嘢就係要話俾大家聽，即係對佢哋有信心啦，亦都要俾個好清楚嘅 message 話俾佢聽，你哋每個人都係有能力做得到嘅。只要我哋肯堅持落嚟，面對到即係譬如落雨啊，我哋做夠好嘅安全準備啊，其實所有嘅問題我哋都係可以克服到咯。咁我覺得其實心理上面嘅挑戰其實係最緊要嘅，即係話你能夠俾到信心佢哋做得到，其實佢哋都會相信自己就安全完成到咯。係啊，而心理上嘅嗰樣嘅挑戰呢，我覺得你哋學校好犀利，有一樣秘密武器，就係咧當佢哋咧係好辛苦嘅時候咧，就攞咗佢哋爸爸媽媽寫俾佢哋一封信去鼓勵佢哋嘅。睇到呢封信嘅時候，有冇感動到想喊呢？咁我嗰一刻就其實我冇 expect 佢有封信嘅，我純係想撳電話嘅啫。咁嗰時佢就話冇 data 啦，咁佢突然間話冇 data 但有封信嘅。冇數據但有封信傳過嚟。咁佢一攞封信出嚟啦，我見到一張好熟悉嘅貼紙，就係我啲布丁狗貼紙啦，就係我細個最中意嘅公仔。哇，好開心啊！我知道係我阿爸阿媽中意喺屋企寫出嚟嘅信。咁我打開啦，我見到我家姐嗰啲畫，我阿爸阿媽嗰啲鼓勵説話，即係呢啲説話可能面對面你會覺得可能有啲僾啦講得，但係有啲係真係可能面對面會有啲尷尬嘅，有啲尷尬，但係可能佢喺封信度即係白紙黑字咁寫出嚟咧，我就覺得好開心，可以有啲支持同鼓勵。冇錯，咁所以我覺得天浩係咪都係好感動嘅咧？有啊，嗰陣時我見到，雖然我已經估到啦，喺入去睇封信嘅時候已經估到應該係阿爸媽會寫啊。咁我睇完嘅就感到好非常感動，支持。冇錯啦，今日亦都好多謝晒咁多位啊！好，亦都要同大家講下世界劍擊錦標賽咧，男花團體4強啊！香港對美國係贏咗嘅，恭喜晒！